係師兄點稱呼咧？阿娜阿娜點啊？阿娜係我依家最近賭錢，咁就賭到好癲，咁跟住之後就賭咗十幾萬落去。你賭錢？你賭咩係錢啊？馬會外仔定係乜撚嘢啊？唔算係馬會，亦唔算係外仔嗰啲，即係純粹玩遊戲，跟住之後賭錢。喺邊度玩呢？咁抖音玩咩遊戲啊？佢類似估數字嗰啲，跟住之後佢哋估中咗就贏。係電子嘢定係真人嘢嚟㗎？真人嘢嚟嘅，哦係啦。哦，咁跟住之後我就即係誠實同屋企人講咗嘅。咁嗯，即係而家係輸緊十幾萬，係咪？係輸緊十幾萬呢，就係玩呢個，全部都係嚟自於抖音嘅估數字遊戲。係即係可唔可以理解就係你就係俾錢買個數字，佢開到你就有錢，開唔中你就冇係錢。 exactly，有咩好玩呢？我都想知，但係個心癮好大。咁啊，去到輸咗十幾萬啦，玩咗幾耐輸十幾萬啊玩咗大概半年到輸十幾萬。？OK，半年輸十幾萬啦。咁然係之後就去到呢一刻就發現撲街好似有啲唔對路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哦，你點同屋企人講啊？我同屋企人講咗就係我賭錢，係啊，跟住之後賭輸咗十幾萬咁樣。係啊。係你點解會突然之間即係有啲覺醒啊，或者係覺得唔對路呢一樣嘢啊？因為覺得使得太多，自己吸發唔到。呢十幾萬對你嚟講係佔你嘅儲蓄幾多錢啊？我冇乜儲蓄可言嘅，嚇、即係佢都係我嘅生活費嚟。呢十幾萬入面包唔包括你嘅借錢㗎信用卡咯，？OK，即係信用卡透支出嚟嘅。係啊，信用卡透支出嚟嘅，咁你而家係有幾多卡數要找啊？大概20萬到咯。信用卡數接近財仔級數嘅係啊，喎。所以你每個月食緊幾多息啊？我唔太清楚，但係我就係將佢該分期嘅都有分咯。你每個月而家還緊幾多錢啊？每張卡平均都係1000零2000蚊咁咯。你仲要勁多張卡走去碌佢嗰個遊戲啊？即係係啊，即係而家係爭緊20萬信用卡數。嗯。咁然之後問完屋企人，屋企人知你爭錢，佢哋點樣啊？其實媽咪就話會幫我手還嘅，嗯，咁我出嚟做嘢之後就出嚟就還翻俾佢咁樣。你幾多歲啊？而家30噶啦。你冇做嘢啊，本身係啊，因為我仲讀緊書，我仲讀緊 master，30歲冇儲蓄嘅，冇乜儲蓄該有嘅都會使咗，用咗喺邊啊？用咗平日衣食住咁樣。你30歲啊？係啊，你係咪單身㗎？係啊，單身咗幾耐啊？應該有3、4年。好悶咩你？係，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喺台灣住。嗯，所以就即係可能比較孤單啲咁樣，咁跟住之後就墮入咗呢個賭錢嘅行為。OK，明點解即係而家我明發生緊咩事啦？OK，知發生緊咩事啦？亦都20萬啊嘛，屋企人有冇20萬啊？屋企人如果叫佢即刻攞出嚟，有嘅。有冇諗過攞咗20萬即刻還晒先呢？有啊，依家還緊噶啦，唔係啊，一鳩啊，即係卡數一鳩啊！一鳩就冇喎，因為有啲分咗期。哦，即係嗰啲喐唔到噶啦，冇得話提前我有喎，我有可以還晒先喎，唔得。哦，咁戇鳩嗱，咁啊分晒好晒，咁就由佢啦。即係總言之，而家有嚿錢係貨還錢啦，係咪？抖音跌咗未啊？跌咗啦。跌咗啦嘛，係咪？嗯，仲賭唔賭錢啊？真係唔敢賭咯，你唔敢賭啊？而家係敢唔敢嘅問題。係要唔到。咪就係咯，你嗯，你去到，哎呀，
輸到20萬卡數先開始驚，你係咪驚啊？我係驚啊！點解啊？點解驚啊？驚咩啊？驚乜都冇晒，即係覺得好頹廢。係，即係前嗰幾日係爆喊打俾阿媽就話，即係其實揾到 reason 係因為太寂寞、太孤獨。如果有翻嗰紮錢，你會攞嚟做咩啊？追星。追咩星啊？追韓星。哦，追韓星都好過賭啦。係啊。係咪？好在就係20萬呢個數字，其實都唔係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嘅。即係起碼唔係話爭落咩百幾200萬，即係嗰個級數咁啊！真係，係可能屋企人都未必幫到手嘅情況下，而家講緊，即係20萬醒覺啦，OK，即係知驚啦，OK，咁而家都係寂寞噶喎，係咪？係啊。咁點啊？想盡量快啲完成我嘅 master 學位，就咋諗翻香港咁樣。點啊？而家讀成點啊？依家爭份 step 未寫到出嚟，真係爭份嘢啫。係交埋就畢業啦，係咪？係講埋佢啦，屌，唉，屌真係冇過台灣走去賭抖音黐咗線啊！聲，因為佢嗰個 match 賭又可以賭到咁樣。唔係你唔講我唔撚知有啲咁嘅嘢添啊！認真係對我嚟講呢嚿嘢係有啲新奇嘅，同埋聽落都幾戇鳩啊！即係咩喺抖音度咩嗰啲咩咩線上賭場嗰啲 friend 啦係嘛？類似。唔好再咁戇鳩啊，大佬！係啊，所以我先打上嚟問下床哥。有陣時除咗啲可以分散自己注意力之外，仲可以做啲咩？除咗睇台。睇台，哇！好老實講啦，你有冇點運動啊？冇。有冇諗過落街跑下步啊？冇。我哋 JFRT 嘅 slogan 就係建議跑步。OK。係啊，咪反正都冇嘢做，係咪？跑步嘅時候又可以清空你嘅思緒，可能對你份文都有幫助嘅。其實唔係鳩噏噶。都係嘅。係啊，你冇嘢做咪落去跑下咯，又唔使錢。係咪？好啊。又可以清空下你嘅思緒。屌你唔好一覺得悶，唉屌好撚悶啊！可以出嚟賭先，黐咗線咩？屌你呢啲係成晒癮噶啦！你呢個其實係啊，我就係我知我成晒癮，即係其實我又都有去揾心理醫生嘅已經。因為好多人意識唔到啊，認真。因為有好多人咧，即係賭撚到翻唔到轉頭，或者係家破人亡啊，即係賭到真係要講緊跳樓嗰一種先識驚。你而家輸到20萬識驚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啦，都算係不幸中嘅大幸。OK，我講真㗎，好多人係輸到真係老破啊，輸到真係要跳樓啊，周身街數俾財仔追斬嗰一種。而講緊你可能去到20萬卡數，都仲可以仲處理到，OK叫做嚇。你係幾時？你係邊一刻醒㗎？因為一定有個 moment 係醒㗎嘛。大概半個月1個禮拜至到之前啦。點樣咧？即係成個人就好似 realize 到呢一樣嘢係錯嘅。係咪嗰一注輸咗好多？唔係，純粹係覺得唔可以再咁樣好似抌啲錢落去。OK。係啦。即係但係嗰個過程都係賭緊嘅。賭緊嘅，跟住之後賭到咁上下，我就覺得應該要停啦咁樣。OK。好啊，其實唔容易㗎，即係realize 到呢樣嘢。某程度上係犀利嘅，OK，亦都即係趁仲有得翻轉頭，唔係所有人都有得翻轉頭，OK，呢樣嘢都緊要，你要記住，唔係所有人都有second chance 嘅。當你有機會可以翻轉頭，可以及時懸崖喺個崖邊度勒到馬嘅時候，你就反而要更加警惕自己。就算幾寂寞、幾無聊、幾冇嘢做都，你都要揾其他嘅嘢去做，而唔係選擇去乜撚嘢喺抖音啊！屌你黐線，好多嘢可以做嘅其實，只係睇下你願唔願意去做咯。好，正如戒賭一樣，其實就係睇下你願唔願意去戒咯。
OK，係有冇下定決心去做呢樣嘢？你而家好清楚你係下定決心去戒咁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係好清楚下定決心去戒，因為我本身少少有情緒問題。咁就 OK。我夜晚會比較燥啲，跟住之後我一燥就去食雪條，calm down。食雪條咯，咁你有方法咪 OK 咯？食雪條啊，或者係點樣，即係可能遲啲交個新方法，就係落街跑下步啊咁樣。係啊，係嘅，係好戇鳩嘅。OK，所以如果你可以及時即係意識到呢樣嘢，都係值得鼓勵。最緊要就係決定咗去戒，就係要戒咗佢咯。係啊，而唔係話講完之後有嗰種敵唔過個心人，敵唔過即係嗰個對賭博嗰個慾望，咁又只會無限 loop。OK， 即係嗰個 loop 係只會一路轉咯，同埋只會繼續喺度 suffer。OK， 跑步咯，跑步 good 㗎，好唔好？我會學創咁樣跑步。希望你喺台灣順利，快啲讀完個 master， 然之後翻到嚟香港揾到一份適合嘅工作，慢慢將啲錢還翻俾屋企人啊。係。OK，係啊，真㗎。去晒床。就係咁啦。